咁大家好，我係徐姑娘啦。咁今日咧個講座咧，我會分兩個 part 嘅。咁第一個 part 咧就會想講下退化性關節炎嘅普遍性啦，同埋即係而家一啲國際啊或者我哋本地嘅治療標準係點樣樣嘅。咁跟住咧第二個部分我哋就會講下一啲簡單嘅運動啊，同埋我哋做運動嘅時候要注意啲咩啦。咁大家可以喺屋企咧都自己嘗試一下嘅。咁首先啦，其實退化性關節炎有幾普遍咧？咁其實咧，如果你超過50歲咧，就已經係有機會咧就患上呢個退化性關節炎㗎啦。咁個特徵就係咩咧？咁頭先黃醫生都有講過啦。咁係可能你加強咗嚟行路啊、行樓梯啊、拎完重嘢嘅時候咧，會特別痛啦。另外你關節可能會有啲格格聲啦。第三有啲神經嘅情況啦。第四就係個關節可能變大咗，但佢係冇痛點嘅。咁第四就係可能咧佢係都會有啲腫脹嘅情況咁樣樣出現嘅。咁其實佢有幾普遍咧？咁其實咧喺女士嚟講咧，其實大概咧一啲文獻嘅記載咧，都大概有20%嘅。咁而男士就比較少啲咧，就大概有10%。咁即係幾多咧？咁女士即係話有5個50歲以上嘅女士啦，有5個有1個就可能會有噶啦。咁而男士咧就10個裡面可能有1個已經有噶啦。咁所以咧你見到都非常之普遍嘅嚇。咁而根據一啲國際嘅臨床指引去建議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嘅總結嚟嘅。咁呢啲係根據一啲分別係皇家荷蘭物理治療學會啦、澳洲皇家家庭醫院生學會啦、美國骨科醫學學會啦，一啲嘅國際性嘅指引嚟嘅。咁大家睇到啦，第一線嘅治療咧，其實係包括教育啦、運動啦，同埋體重控制嘅。咁即係其實所有咧有關節炎嘅人士咧，都係應該去接受呢啲嘅教育啦、運動啦，同埋一啲體重控制嘅建議嘅。咁而教育其實係包括啲咩咧？咁最主要咧就係講下佢個成因係啲咩啦。咁因為我哋要知道成因先知道點樣可以去解決呢個問題噶嘛。咁大家可能都我哋好多年都係有一個 concept 就係覺得一個我哋叫做機械性嘅壓力增加，就會令到我哋有關節炎啦，有膝頭哥嘅關節炎啦。因為我哋例如體重啦，過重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增加我哋體內嘅脂肪啦，咁亦都直接增加咗我哋嘅體重。而我哋膝頭哥行路嘅時候咧，就係承受緊我哋身體嘅體重大概3至5倍嘅壓力嘅。咁因此咧，如果我哋長期超重的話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軟骨有磨損啦，就引致呢個關節炎嘅。咁第二啦，咁就係話好大部分咧，我哋叫做一啲個步姿嘅改變，即係點？如果我哋身體年紀一路大嘅時候咧，其實體重都會一路增加噶嘛。咁咧，大家如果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由瘦變到肥啦，我試過啦，因為我生完咧就重咗20-30磅。咁啊最明顯就咩咧？就係個大髀啊，個大髀內側咧，成日都會好似插住咗咁行路嘅時候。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嚇。咁如果你大髀變得大嘅時候，咁你行路嘅時候，我哋叫做呢啲係姿勢代償啦。咁你隻腳就要擘大少少咁樣行啦。咁變咗你個 hip 咧，其實就長期擘大咗咁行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啦，好多時我哋膝關節退化人士咧，我哋叫做有個咩腳？O 型腳係啦，就因為咧，其實佢個內側嗰個關節嘅退化係比較明顯啊。咁咧都有可能係因為嗰個體重增加咗，令到我哋嘅步姿改變咗，出現咗代償嘅情況咧，就令到我哋內側嘅間隙嗰個磨損咧係更加嚴重嘅嚇。咁呢啲咧就係我哋一般嘅認知啦。咁但係咧，其實最近嘅研究或者文獻咧，都注重翻咧，其實咧呢個肥胖同埋一啲代謝疾病咧，係對於呢個膝關節嘅影響嘅嚇。咁代謝疾病就係包括一啲中央肥胖啦、高血壓啦、高血脂啦，同埋糖尿病嘅。咁點解咧嗰個研究係會shift 咗去呢一個方向咧？咁以前我哋就話我哋壓力大咗，嗰個
膝頭哥個軟骨受壓力，咁個軟骨咪容易蝕咗咯，咪扁咗咯。但係其實咧發現咧，其實退化性關節炎嘅人士咧，佢哋唔係淨係個軟骨有問題喎，其實佢係成個關節咧都有一啲發炎嘅情況嘅，咁係包括咗嗰個關節嘅滑膜啦，嗰個軟骨下邊嘅下骨啦、韌帶同埋肌肉嘅。咁所以咧，而家啲研究咧都發現咗咧，原來係呢啲代謝嘅疾病啦，同埋肥胖咧，都係影響咗我哋呢個退化性關節炎嘅。咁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哋嗰個內臟脂肪咧，其實會分泌一啲叫做促炎細胞因子嘅。促炎細胞因子咧，就會引致一啲慢性嘅低度炎症，就破壞咗我哋關節嘅軟骨啊。而一啲胰島素嘅抵抗咧，亦都會使呢個軟骨係進一步去退化，就破壞咗我哋嘅軟骨關節嘅。咁而脂肪細胞裏面咧，我哋一啲叫瘦素啦，瘦素即係 leptin 啦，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咧係破壞呢個軟骨嘅，咁而加劇咗咧呢個炎症啦，同埋呢個關節炎嘅損害嘅。咁另外啦，另外一個高血脂咧，亦都會增加咗我哋咧呢個氧化嘅反應嘅，咁亦都咧係會增強咗或者加快咗我哋軟骨嘅退化嘅。好啦，咁你可能都話啦，哦，我 OK 喎，我身體即係體重都標準喎，應該唔關我事啦。咁其實都唔係嘅，其實大家都比較常聽啦，最近一個肌少症啊，係咪啊？知道係咩啊？大家都岌頭啊！肌少症就係隨住我哋年紀啦，其實我哋個肌肉嘅成分或者肌肉嘅力量都會流失嘅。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係會增加咗我哋關節嘅壓力啦。咁從而咧係增加咗膝關節退化嘅風險嘅。係啦，咁我哋咧第一線就係教育，就係講緊我哋要了解膝關節嘅成因啦。咁同埋咧係知道點樣去管理翻我哋呢一個嘅退化性關節炎，因為管理咧就係包括管理翻我哋呢個症狀啦、我哋生活習慣啦同埋體重啦。因為頭先我哋講到啦，原來體重或者體內嘅脂肪係對於我哋嗰個膝關節係咁大嘅影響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學習點樣去管理佢哋嘅症狀啦。例如有痛嘅時候應該點處理咧？因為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慢性疾病嚟嘅咯。其實佢係跟住你一世嘅咯。咁所以我哋咧要學習點樣管理佢啦，改變我哋生活習慣啦，同埋管理我哋嘅體重嘅。咁另外啦，就係話點解運動咁重要啦？頭先講到啦，佢係會因為我哋要防止我哋肥胖啦，增加我哋肌肉，預防呢個肌少症啦，同埋呢個體重管理啦。咁啲研究亦都話咧，其實體重管理咧，你話唔係話追求每一個人都係要一個標準嘅 BMI 嘅，可能有時即係可能真係超出咗啦。咁其實研究都話咧，其實你只要將你嘅體重減5%咧，其實都可以將你嘅痛或者係嗰個症狀咧係改善咧，大概50%嘅啦，係啦。咁咧，所以咧呢個第一線嘅治療咧，其實大家都應該去試咗先。如果真係唔得啦，咁我哋就有第二線嘅治療啦，就包括一啲嘅藥物嘅治療啦、輔助嘅器具啦，即係大家喺坊間都見到好多嘅 brace 啊，即係一啲護膝嚇，咁都係有幫助嘅。咁同埋一啲被動嘅治療啦，即係好似針灸啊、熱敷啊、電療啊，呢啲咧都係屬於第二線嘅治療嘅。咁第三線治療咧就係真係可能去到好嚴重啦，或者嚴重影響你嘅功能啦，咁我哋就會考慮膝關節嘅置換啦。咁可能你會問啦，徐姑娘，其實我唔使加咁多嘢噶啦，去到嬲尾都係做換咗個教務 OK，咁我唔使做咁多嘢啦，係咪？咁咧其實又唔係嘅喎。咁有兩個方面嘅。咁第一個方面咧就係其實如果你本身有運動嘅習慣咧，你個復原咧無論任何手術之後嘅復原咧，都係會比你冇做運動嘅好嘅。咁我哋都喺醫院裏面見到好多病人啦，例如換咗教嘅病人啦，咁即係好明顯咧，可能有運動習慣嘅人嘅復康咧係比較好啲嘅。咁第二樣啦，就係話可能我都
我哋做運動啊，即係咪嘥咗咯？哇！咁多年啊，即係做咁多年，最尾都係要換教。咁其實又唔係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嘅團隊啦，其實都曾經去丹麥嗰度咧係去睇過嘅。咁佢哋有一個 program 嘅，咁其實咧佢哋就係嚟全部有膝關節退化嘅人士咧，都會參加一個運動班嘅。咁係由政府去資助啦，嚇咁咧。其當中發現咧，大概10%嘅人啦，佢本身係諗住做膝關節退換置換嘅。咁做完呢個 program 啊，做完呢啲 exercise 之後咧，佢哋係唔需要去做呢個膝關節嘅置換手術嘅喎。咁所以咧，佢嗰個成效咧，除咗喺外國裏面好能夠被證明得到啦，其實喺香港咧都證明得到嘅嚇。咁之前我哋骨科中心有一位曲教授啦，曲廣雲教授啦，咁佢之前都喺瑪麗醫院嗰度做consultant 嘅。咁佢之前都喺瑪麗醫院度咧就 run 過呢一個 program 嘅，即係從丹麥嗰個 program 差唔多嘅 program。咁咧亦都證明咗咧一啲嘅非手術治療嘅活動方案咧係可以減少痛楚啦，同埋增加我哋嘅活動能力嘅。係啦，咁點解我講咁多嘢咧？其實咧，或者就問下在座咁多位啦，有冇做運動嘅習慣嘅？咦，有喎！哇，竟然好健康喎！大家都可唔可以舉一舉手俾我哋，俾我睇下咧？哇，好多喎，都超過一半喎，原來係啦。咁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做運動嘅重要啦。咁其實做咩運動啊？點樣做咧，都係次要嘅。最緊要就係點解有啲人會唔做運動咧？就係因為辛苦嘛，係啦。但係如果你知道點解我要做，同埋係幾重要嘅話咧，你就會抽時間去做，咁亦都係會事半功倍啦。咁咧運動咧，其實就係點樣可以發揮抗炎嘅作用咧？咁呢度就係一啲嘅因素啦。咁第一就佢可以減少一啲嘅促發炎嘅細胞因子啦。咁亦都可以咧增加一啲抗發炎細胞激素嘅。咁同埋咧調節呢個免疫能力啦，減少呢個氧化壓力，同埋咧改善呢個膝關節嘅生物力學嘅，即係令到我哋嗰個膝關節嗰個alignment 啊係會好啲嘅。咁而我哋醫院裏面咧，其實都曾經run 過呢個 program 嘅。咁咧喺去年啦，咁3月至7月份嘅時候咧，咁都有16位膝關節嘅病人咧嚟到我哋醫院嘅。咁有6個人咧就參加啲運動班啦，咁10個人咧係接受一啲個別嘅治療嚟嘅。咁其中9個人咧，佢都完成咗一個12個星期嘅測量嘅。咁就係包括一個膝關節損傷同埋膝關節炎嘅評分啦。100分就最好啦。咁同埋咧痛楚嘅指數嘅，即係0分唔痛，10分就最痛啦。咁咧都明顯咧，佢哋咧喺3個月嘅訓練之後咧，都係有明顯嘅改善喺呢個嘅功能上面啦，同埋嘅痛咧都由4分咧減到大概係1.56分嘅。咁所以咧喺臨床啦，或者係我哋醫院裏面嘅經驗嚟講咧，都係非常之有效嘅呢個運動教育對於退化性關節炎嘅病人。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講下咧，運動咧需要注意啲乜嘢啦。咁第一樣嘢咧，最緊要就係個強度啦。強度就係話，因為好多人都話我徐姑娘都有做運動啦，冇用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最緊要係個強度。強度係呢度講到啦，最少係6個星期，同埋每個星期2次嘅，係啦。咁呢個係究竟你有冇做到咁耐啦？咁另外就係你個強度啦。咁我哋一啲運動咧，一定係要負重啦，同埋咧係輕輕比你而家做緊嘅 level 咧係不斷咁樣提高嘅。因為例如你可能做緊10年8年都係嗰套運動咧，咁基本上咧你嗰個能力啦，或者肌肉嘅力量啦，係就唔會有提升嘅。咁另外啦，就係咧都要確保咧你個姿勢係正確嘅。咁同埋睇翻我頭先講過個運動強度夠唔夠啦？即係例如啲阻力，例如你訓練肌肉個阻力夠唔夠啊？個下數夠唔夠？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另外啦，就係平衡運動量同埋休息啦。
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或者對於退化性關節炎嘅病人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因為有時就係、究竟我行幾多先至叫做夠咧，或者我行幾多會過咗，或者即係咩時候需要休息咧？咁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千祈咧就唔好話一時行太多啦，係啦，即係比起你通常我哋加拉上係可能你加運動量嘅時候咧，通常都係加每2個星期可能加20%度，即係因為好多時咧可能就話突然間去完旅行翻嚟咧就會突然間痛晒啊，咁但係要唞好耐，咁呢個咧就都唔係理想嘅即係一個運動量嚟嘅，咁我哋咧要平衡翻我哋嘅運動量啦，同埋休息咧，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第3點啦，就係咧運動之前咧係必須有一個熱身嘅，咁大概10分鐘到，就千祈咧就唔好一開始咧就即刻去運動啦。咁因為咧都可以咧熱身運動係可以減少受傷嘅機會咧係有50% 咁多嘅。係啦，咁第4啦，咁就係講緊呢個針對性啦。咁好多人就覺得哇，我每日都有行下㗎，咁啊係做咗運動咯，我覺得自己。咁其實咧其實運動係需要針對翻我哋嘅目的嘅。咁頭先講過啦，如果我哋想針對肌少症或者增肌嘅，我哋要做一啲強化肌肉嘅運動啦。頭先講過，如果我哋係想減重嘅或者減少體內脂肪嘅，我哋係要做一啲有氧運動啦。咁第3，增加關節嘅靈活性，我哋要做啲伸展運動啦。咁第4就係一個神經肌肉鍛鍊啦，係啲咩嚟嘅咧？一陣間我就會講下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做運動就好似食飯咁樣嘅，係啦，即係咩都要有啲咁先至為之均衡嘅。咁你唔會話我淨係日日食飯咁就得啦，係咪？因為其實我哋身體都需要唔同嘅養分，唔需要唔同嘅嘢嘅，係啦。咁而家咧我就會講下咧一啲運動咧，大家可以嘗試下啦嚇。咁同埋咧強化肌肉，我哋頭先講過啦。因為其實佢唔係一個淨係針對關節嘅肌嘅運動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強化肌肉咧，其實唔同嘅部位咧都需要強化嘅。咁我哋咧就唔係淨係強化膝頭哥嘅，其實我哋咧應該由我哋嘅軀幹啦，或者核心肌肉開始做嘅。咁大家見到呢一個啦，係一個平板支撐啦，係咪啊？咁咧其實都比較難嘅，係啦。通常咧，如果我建議咧冇做過啊，或者係一啲即係長者嚟講咧，我哋都會建議翻做一個長嘅 wall plan 啦，叫做係牆上面嘅支撐。咁咧就可以咧都係重點咧，就係要保持個人咧係一個直線嘅狀態啦。咁啊，收起個下腹啦，收起個 pat pat。係啦，同埋呢個腳踭咧可以稍稍咧係起即係離開地下嘅，咁啊利用咧，咁呢個運動咧就可以強化翻我哋嘅下腹啦、臀部肌肉啦，去保持翻我哋嗰個肌肉嗰個軀幹嘅穩定性嘅。係啦，咁另外啦，其實臀部嘅肌肉都好重要嘅喎，咁咧我都會建議翻大家咧係做一啲係啦瞓喺度嘅運動先，係啦，因為如果瞓喺度嘅時候咧，我哋對於膝關節嘅壓力係冇咁大嘅。咁第一個啦，就係呢個抬舉嘅抬 pat pat 嘅動作，係啦，咁咧呢個咧就係主要咧訓練咧臀部後邊呢個肌肉嘅，咁可以咧定高啦，定住5秒鐘。咁重複10下，咁呢個就係for 呢個臀部後邊嘅肌肉嘅。咁我哋 pat pat 咧，除咗後面肌肉咧，其實前側後咧都要去強化嘅。咁下邊咧見到呢個直腿抬腳嘅動作咧，就係強化呢個 hip 前面嘅肌肉噶啦。係啦，咁第3個啦，見到咧，我哋打側身啦，係啦，直腳遞高，就係會強化到我哋呢個臀部外側嘅外展嘅肌肉嘅，而呢個外展肌肉咧，對於我哋嘅平衡啊係好重要嘅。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強化一啲膝部嘅運動啦。咁膝部運動咧可以咧坐喺凳度啦，咁啊用一啲橡筋帶嚇，或者用沙包都可以嘅。咁呢個咧就要注意嚇，如果本身因為其實我哋膝關節咧有分呢個股骨同埋小腿骨啦，中間一個關節。咁而呢個菠蘿蓋咧，同呢個大腿骨、小腿骨咧係另一個關節嚟嘅。咁
有時退化性關節炎咧，有啲人會可能嗰個菠蘿蓋會嚴重啲，咁有啲人咧係嗰個大髀骨嗰度會嚴重啲嘅。咁就如果你係本身菠蘿蓋嗰度嚴重啲嘅話咧，你做呢個運動嘅時候就注意咧，你伸直個膝頭哥嘅時候咧，就唔好伸得太直喎嚇，因為咧如果伸得太直嘅時候咧，你嗰個菠蘿蓋咧就會造成呢個喺大髀骨上面一個壓力嘅嚇，咁呢個咧就建議翻可能都係留翻大概20度到，唔好伸到直晒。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曲腿嘅動作，呢個咧係強化我哋大腿後邊嘅肌肉嘅。咁亦都可以加一個沙包啦，係啦，向上屈起大概90度到，係啦，咁亦都係咧可以重複10下嘅。咁除咗膝部啦，咁個小腿咧都要注意嘅，係啦，小腿咧就可以做一個比較簡單啦，就係咧可以兩隻腳咁樣向上，係啦，挺起，係啦，跟住落翻嚟，咁咧同埋咧前面呢個動作係啦，咁都係強化翻我哋小腿嘅肌肉嘅。係啦，伸展運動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拉小腿嘅動作啦。咁中間呢個咧就係伸展我哋大腿後腿嘅肌肉啦，同埋呢個大腿呢個前四頭肌嘅肌肉嘅。咁拉筋嘅運動咧就可以 hold 耐少少嘅，咁啊大概20秒鐘啦，咁每必可以做3至4次度嘅。係啦，咁最後啦，有氧運動啦。有氧運動咧，視乎咧你嘅症狀啦。如果咧你行路都痛嘅，咁你可以選擇喺一啲水裡面嘅運動啦。咁如果你唔識游水都唔緊要嘅，可以喺水裡面行路都得嘅嚇。咁另外一個選擇就可以踩單車啦，健身室嘅單車，咁都係冇呢個俾到壓力咧呢個膝關節嘅。咁如果你行路，我覺得冇問題嘅，咁你可以選擇快走嘅方式啦，着啲比較好啲 support 嘅鞋，咁大概咧每次15至30分鐘咁樣嘅。係啦，咁其實點樣為之大氧運動咧？其實你個心跳咧要去到某一個水平咧，先至可以刺激到你個心肺功能，同埋提升你嘅心肺功能嘅。咁呢個係一個formula 啦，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嚟我哋你個年齡220減翻你嘅年齡當50歲啦，咁然後咧再減翻你嘅靜止心跳嚇，咁當80啦。咁如果你想通常我哋嘅 training zone 就由50至80嘅，係啦，咁咧就計翻你需要做大氧運動嘅時候保持呢個心跳咧，先至達到呢個效果嘅。咁但係如果當然你本身有啲心血管嘅問題、心臟問題啊，或者喺代謝嘅問題咧，咁你做運動之前咧就要請教翻醫生啦，因為呢個方程式咧都係apply to 一啲健康正常嘅人嘅，係啦。咁頭先講到啦，咁呢個其實世衛嘅建議咧，其實我哋嗰個運動量咧，其實即係 for 健康嘅人啦，其實一個星期咧就大概150分鐘嘅，即係大概5日做30分鐘運動啦。咁中強度嘅運動，咁啊最少維持10分鐘啦。咁啊中強度就為之咩咧？即係為你做緊嗰樣運動嘅時候咧，係唔可以講一句完整嘅句子嘅，咁就叫做中強度啦。咁如果係高強度咧，就係話你做緊呢個運動完全係講唔到嘢嘅，咁就叫做高強度啦。咁呢個咧你就只需要做15分鐘就可以啦，即係一個禮拜做75分鐘就足夠噶啦。係啦，頭先講過一啲神經肌肉嘅鍛鍊啦。就係講緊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有一啲平衡力啦，動態嘅平衡力啦，有反應速度啦、敏捷度啦，同埋一啲協調嘅能力嘅嚇。咁咧呢啲係其中一個嘅例子啦嚇。因為咧其實如果簡單一啲咧，其實你哋咧可以喺屋企裏面咧係做啲咩咧？可以咧係做一啲係啦，係做一啲有線嘅當一個線板咁樣啦。咁咧可以做一啲向外伸展，收翻嚟，向外伸展翻嚟。咁你見到呢個運動咧，其實佢係包含咗鍛鍊你嘅動態平衡啦，同埋咧一個各個關節嘅協調。咁亦都咧，你見到咧係可以咧預防咧你係之後會跌親啊呢啲咁嘅風險嘅。咁所以咧呢啲就為之我哋啲叫做神經肌肉嘅鍛鍊啦。
好，OK。咁另外咧，我哋都有一個膝關節炎嘅運動班嘅，咁有興趣咧都可以參加嘅，係啦。